大家好，我係阿樂，歡迎你嚟到呢個頻道阿樂粵語講新聞，用數據多角度思考，分析最新嘅香港經濟同社會變化。如果你第一次嚟，可以而家撳個訂閱，開埋個鐘仔，之後新片出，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。今日呢條片講嘅內容涉及醫療同體檢選擇，可能比較敏感，我想先戴翻個頭盔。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所有討論都係根據坊間媒體報導、公開資料同電視節目內容嚟分析同整理，純粹係資訊分享同個人觀察，絕對唔構成任何醫療建議。如果大家有任何身體不適或者計劃做身體檢查，請務必諮詢自己嘅家庭醫生或者註冊醫生，聽取專業意見先至行動。頭盔戴完 ，OK 啦，我哋一齊入正題。根據媒體東周網喺4月1號嘅報導，有關北上消費港醫療診所結業潮，醫療大廈集中最嚴重。內文提及最近香港好多私家診所同體檢中心突然執笠清盤，尤其係中環、灣仔、油尖旺、銅鑼灣呢啲傳統醫療大廈，成日收地產代理單張，話有靚裝單位放租放售。啲單位原本裝修花費值20至40萬，新淨企理，但而家租唔出，賣唔出。有香港註冊中醫師喺 Threads 發文講，連續幾個月都收到呢類宣傳，感覺醫療大廈重災區。表面上香港人口老化，醫療需求應該好大，點解反而結業潮？呢個現象背後究竟係乜嘢事？今日我哋就由表層新聞開始，一層一層拆解，講清楚點解發生，對市民有乜影響，政府政策點方向，將來又會點樣發展？睇完之後，你驗身嘅選擇可能會唔同晒。首先講現況，根據東周刊同星島頭條最新報導，香港私營醫療診所同體檢中心結業潮仍然持續，唔係一兩間，而係系統性頂陽潮。呢個現況同香港人口老化嘅大趨勢完全相反。按道理，都市人慢性病多咗，預防檢查需求高咗，生意應該好景先至啱。但現實係，獨立小型中心同中低端體檢中心最頂唔住。之前仲有 AMG 仁匯醫務集團懷疑結業事件，政府都要成立跨部門小組跟進。簡單嚟講，呢個醫療診所結業唔係單一事件，而係行業洗牌嘅開始。表層數據已經好清楚，需求存在，但生意冇得做。網民同業界分析，醫療診所結業潮有5大主因。北上消費只係其中之一。第一，北上體檢抵好多，深圳同大灣區好多連鎖體檢中心，價錢係香港1半甚至1/3，套餐彈性大，輪候快，港人北上體檢已經係新常態。第二，香港獨立中心難敵大型連鎖醫療集團，大集團有客戶數據、品牌優勢、議價能力，小型中心冇肉食，吸客難。第三，營運成本高企。租金、儀器更新、化驗、外判、人手，加上2025年10月新嘅診所牌照制度，合規成本升咗，好多中心利潤薄到唔夠交租。第四，醫療保險環境惡化，保費不斷加，經濟環境唔好，客戶為慳錢而 cut 醫療保障，提高自付費，或者轉個低價啲計劃，保險公司理賠亦都轉嚴，體檢套餐需求即刻跌。第五，核心客源流失，自由行旅客大減，中產移民或者外遊消費增加，整體醫療非必要消費意欲下降。講到呢度，大家一定會問：深圳體檢真係咁抵？我哋今日就嚟做一個價格對比。以下嘅數據同資料係根據星島頭條2025年8月6號嘅報導。時間過咗，情況可能有變化。如果大家想知最新最準確嘅資訊，最好自己上網查，或者直接打電話去相關機構問清楚。根據星島報導，基本嘅體檢套餐資料喺香港一間私家體檢中心嘅基本男士套餐，包驗血、大小便、心電圖同腹部超聲波，收費大概係2650港元。但如果你去港大深圳醫院一個男士 M1 套餐，包嘅嘢基本上一樣。收費只係人民幣800幾蚊，折合港幣大約係976蚊，係香港嘅1/3價錢左右。有網民分享喺尖沙咀一間中心做一個全腦磁力共振，
MRI 開價要26,000港元，但如果你返深圳，港大醫院收費只係1000蚊人民幣。不過，我必須要提醒，雖然內地價錢有絕對優勢，但香港醫療仍然有佢嘅核心價值。第一係專業監管，香港嘅醫生、放射技師、化驗師全部都要受衛生署同醫務委員會嚴格監管。仲有好多世界級專科醫生，儀器多數係歐美或者日本嘅原廠貨，影像清晰度高。香港醫生可以用廣東話好淺白咁同你解釋份報告，內地可能會講啲你聽唔明嘅專業名詞。如果你喺深圳驗到有事，返到香港，香港醫生未必會100%認受內地份報告，可能要求你喺香港重新再做。所以我哋要認清一點，香港醫療貴係貴在嗰種信任同專業。其實今次呢個醫療診所結業潮對市民嘅影響已經嚟到身邊，中低端私營體檢中心減少，等於普通打工仔同中產嘅選擇變少咗。以前喺屋企附近或者醫療大廈隨便揾一間做檢查，而家可能要行遠啲或者直接北上。高端中心可能仲有得生存，因為佢哋強調專業可靠，報告認受性高，私隱保障好，但價錢自然貴啲。對市民嚟講，最直接嘅影響係醫療消費降級，預算有限嘅朋友傾向北上，重視長期跟進同醫生信任嘅就留港。呢度溫馨提示北上嘅朋友，驗完最好帶報告返香港揾家庭醫生複核一次，避免漏診或者誤判。其實呢個轉變唔係壞事，但係要知己知彼，慳到錢之餘，唔好犧牲咗安心。宏觀啲睇，今次醫療診所結業潮越同政府政策有關係。2025年施政報告，醫務衛生局局長盧寵茂教授喺記者會講得好清楚，政府會大力推動大灣區跨境醫療。根據消息，今年3月27號，大灣區跨境直通救護車試行計劃已經正式實施雙向轉運，涵蓋深圳、珠海同澳門，仲考慮南沙同珠海指定醫院。而醫健通方面，25年12月24號已經擴展到全港所有市民，超過640萬人註冊，佔全港人口超過85%。過去3年嘅電子健康記錄可以跨境喺20間指定機構使用。呢個政策令北上檢查同跟進更加方便。政府同時加強基層醫療，18區地區康健中心全覆蓋，慢性病共同治理，公營預防篩查增加。簡單講，政府主力用公營資源同大灣區補充，解決香港醫療需求。私營中低端中心嘅空間自然被壓縮咗。政策同結業潮嘅關係就係推波助瀾，北上更易，數據互通更快。港人選擇增多，私營小型中心競爭壓力更大。展望2026至2027年，私營醫療會繼續兩極化，小型獨立診所同中低端體檢中心好大機會繼續結業，或者被大型連鎖集團併購。高端專科中心同影像中心生存空間較大，因為佢哋可以轉型做醫美、複雜檢查，或者同公營合作。北上體檢會變成新常態。尤其預防性檢查同中產家庭，政府大灣區政策持續推進，醫健通跨境功能只會越嚟越完善，救護車雙向轉運亦都會更成熟。整體香港醫療模式會走向公營基層加私營高端加，大灣區補充嘅三軌並行。結業潮係行業洗牌，而唔係醫療崩壞。只要市民識得揀，機會其實多咗。講咗咁多形勢分析，大家作為普通市民可以點做？呢度有5個總結出嚟嘅心法。第一，一定要建立一個家庭醫生關係，唔好因為診所結業就唔睇，反而係要喺呢個時候揾到一個信得過、可以長期跟進你病歷嘅醫生。無論你最後決定喺邊度做檢查，呢位家庭醫生都可以幫你做第2次診斷，幫你報告再做分析。第二，如果你想返深圳體檢，一定要有一份防騙清單。首先，認準3甲認證加埋港資背景嘅機構，例如港大深圳醫院或者深圳新豐和睦家。其次，去嘅時候一定要求攞返原始影像嘅 DICOM， 中文叫醫學數位影像與通訊標準檔。呢樣嘢好重要，通常係用一隻光碟或者 USB 儲存，
你攞返嚟香港，香港醫生先可以用佢哋嘅專業電腦睇清楚影像，而唔係淨係睇份打印報告出嚟。第三，要搞清楚保險理賠嘅規則，而家好多自願醫保計劃都收緊咗。如果你去內地醫院，一定要睇清楚佢係咪保險公司嘅合作網絡機構，例如港大深圳醫院目前都有幾間大嘅保險公司認可。但如果你去咗一啲細嘅私營中心，保險公司分分鐘會拒賠。去之前記得打電話俾保險經紀，問下要唔要申請預先授權碼。另外，長者嘅醫療券有啲醫院都會接受，市民事前都要了解清楚。第四，採用跨境組合策略，你可以將體檢、影磁力、共振呢類前端標準化嘅服務放喺深圳做，慳返幾萬蚊。但如果檢查出有異常，就一定要返香港揾專科醫生跟進，咁樣做先至可以平衡價格同專業安全性。第五，善用數字化工具，下載醫健通，確保你嘅電子健康記錄係齊全㗎。平時自己都要保存好所有驗血、影像記錄，呢啲就係你喺兩地求醫時嘅通行證。各位朋友，你而家驗身係傾向北上定留港？點解？歡迎喺留言區講下你嘅經歷同意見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幫助，記住 like 同分享俾朋友。下次再見，多謝收睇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